Hi, Kami here。冇諗到上次剪嘅垃圾片居然有人想睇啊！咁就多謝大家願意浪費時間嚟睇我條廢片啦。今次就係上次未搞掂嘅下篇啦，而且都係補充翻上次一啲未講完嘅 details 啦。咁就係啦，如果未睇嘅話，可以去 refer 翻上一條先，因為我可能唔會再提上一次講過嘅嗰啲 pedals 或者細節啦。咁係啦，未睇完4下嗰啲，快啲 skip 去呢個時間。因為咁啱有人問起，所以今次補充一下啦。喺第4章前篇 Luca 唱 Before I Rise 嘅時候，佢用嘅應該係 Martin 嘅吉他啦，因為淨係得 Martin 嘅木吉他先會寫名，然之後公司下面再加年份呢個格式出現喺 headstock 度咯。咁雖然日本嘅 Takamine 都有出過呢一種 headstock design 嘅啦，但係其他設計都麻麻地似咯。咁睇翻個吉他嘅正面啦。佢個 bridge pin 咧係白色嘅，而佢嗰個 pickguard 咧係深紅色帶少少花紋嘅。咁我估咧呢一個咧就有啲似 Martin 嘅00028 standard 啦，因為佢個 bridge pin 啊同埋 pickguard 咧都好似樣嘅。咁而且啦，可以睇到佢有一個白色嘅邊啦，咁就同 Luca 嗰啲都係一樣嘅，隔離有個白色嘅邊嘅。不過望翻 headstock 嗰度啦 ，standard 嘅 tuning pack 咧唔係金色嘅，咁可能係轉咗 modern deluxe 嗰類嘅金色 tuner 啦，咁所以 Luca 嗰支就有可能係轉過 tuner 嘅 standard 啦。順帶一提啦，飛機師好似唔記得咗第12格同第15格中間要有幾多格咯，但係下一個先又完全冇問題喎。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哋應該完全唔理飛機師話嘅嗰啲 frets 咯，就咁睇佢個外形就得噶啦。未睇完5上嘅要快啲走佬啦。Luca 阿爸就俾過佢一支 classical 吉他啦，咁佢由細彈到大嘅。不過我唔係好熟 classical 吉他同埋佢嗰啲 brands 啦，咁所以咧就靠外形揾嘅話就係呢一款咯。咁就都係咁樣樣嘅，偏橙色嘅木頭啦，同埋類似嘅 headstock 啦。咁個 bridge 嗰個位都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咧，佢呢個 headstock 又似係喺嗰啲 stock photo 度抄出嚟用嘅，咁所以有可能呢支 classical 吉他係乜都抄啲咁樣抄出嚟嘅，所以唔使太認真對待啦，應該。喺 Pomo 變咗 Luca 之後咧 ，Hinata 送咗佢一支木吉他啦。咁我估呢一支應該係 Martin 嘅000 Junior 10啦，佢就一樣都係有個白色嘅 bridge pin 啦，同埋白色圓圈圈住嘅 sound hole。不過可能係為咗避版權啦，佢哋個 tuner 唔完全一樣嘅。例如佢手上面嗰支咧，就比較似係裝咗 Martin 嘅黑色膠嘅 tuner 咯。咁就係同我哋嘅 Junior 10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嘅。不過最似嘅應該就係裝咗呢隻 tuner 嘅 Junior 10啦。俾 Luca 任揀，然之後仲要送佢4600幾蚊 ，Hinata 真係太好人啦。咁加埋 Luca 喺4上用嗰支木吉他啦，佢大概就喺 Marley 度消費咗咁多啦。OK， 咁就補充完上次漏咗嘅嘢啦。咁而家就開始正片啦。咁 Tama 咧其實係有2支 bass 嘅，一支就係喺拎到 Fender 版權之前啦，白色嘅呢一支啦，佢有2個黑色嘅 pickup 啦，同埋一個深色嘅 fretboard 啦，再加上打側睇可以睇到佢有4個 knob 咧，咁我覺得佢應該就係 Tobias 嘅 Toby bass 啦。例如喺 Crow Song 後面對彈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見到佢個 headstock 係咁樣樣啦，咁 Tobias 嘅 Toby bass 咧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基本上肯定係呢個啦。喺 Reverb 上面嘅2手價錢咧就大概係咁樣啦。之後我哋嚟睇下佢拎咗 Fender 版權之後嗰把啦，咁就係一把白色嘅 Jazz Bass 嚟嘅。比較搞笑嘅係佢好似上下都冇地方可以校 Truss Rod 啦，佢 Headstock 冇得校之餘，佢下面仲要一個窿都冇咯。正常一啲 Made in Japan 嘅系列咧，佢應該會係喺個 body 嗰度校嘅，咁但係呢一個係連個窿或者螺絲都見唔到喎，咁就有啲神奇啦，真係。咁好有可能係我揾唔到一模一樣嘅型號啦，不過都有少少可能係佢哋唔記得咗加咯。咁
咁唔好理住 truss rod 嘅問題啦，咁嚟睇下 headstock 先。佢 headstock 嗰度呢係淨係寫住 Fender 同埋 Jazz Bass 嘅啫，咁就完全冇寫其他任何嘢嘅，咁就好似呢個圖咁樣樣啦。咁如果完全按照個 headstock 而唔理 truss rod 嘅問題嘅話呢，咁最似嘅應該就係換咗白色 pickup 嘅 Made in Japan Hybrid 2嘅 Jazz Bass 啦。呢個係喺日本網站嘅價格咯。咁如果我哋假設佢 3D 冇做錯啦，個 truss rod 係喺下面校嘅話呢，咁最似嘅應該就係 American Professional 一代嘅白色 Jazz Bass 啦。可以見到 Professional 嘅 truss rod 係喺下面校嘅，但係就錯咗個 tuner 同埋 Jazz Bass 嗰個字咯。至於塊 pickguard 呢，咁就有可能係 Tama 自己將白色嘅 pickguard 換咗做黑色嗰個啦。咁因為換一個 pickguard 應該幾簡單啦，咁所以應該唔會係問題。呢個係喺 Refurb 上面二手嘅價錢啦。咁之後嚟望下 Tama 用嘅 pedal 啦。咁今次呢就係2個 pedal 加一個白色嘅電源啦。咁橙色又有3粒 knob， 呢個可能就係 Boss 嘅 DS1 啦。而黃黃地又有4粒 knob， 呢個可能就係 Boss 嘅 OD2 啦。比較搞笑嘅一點係呢，Tama 好似唔小心調轉晒佢嗰啲 pedal 啊，所以佢每次想踩嘅時候呢，佢都要行去前邊度踩一下，再行返去，都幾得意嘅。咁就嚟到 Megumin 啦。咁 Megumin 用嘅嗰支咯，我覺得應該係物產嘅 Deluxe 系列啦，因為佢嗰支吉他嘅 fretboard 咧係用 Ebony 嚟做嘅啦。然之後佢有 Modern Bridge， 但係冇 S1 Switch， 咁就冇可能係我上次講嘅 Ultra 系列或者 American Deluxe 啦。望下個 headstock 啦，佢就淨係寫住 Stratocaster 同埋 Fender 嘅啫，咁就好似我網上面揾到嗰支 Made in Mexico 嘅 Fender 咁樣咯。咁所以 Megumin 嗰把好有可能就係換咗 Modern Bridge 嘅 MIM Deluxe Stratocaster 啦。咁之後就照例嚟望下佢個 pedal board 啦。喺 DR Highline 出場嘅就係呢7個 pedal 啦，再加上一個白色嘅電源啦。咁用翻上次嘅嗰個方法啦，前後咁樣睇佢個 pedal board 啦，咁大概可以估到 Megumin 個 board 應該係咁樣樣嘅。咁首先呢2個 pedal 呢，我哋都喺 Luca 嘅 pedal board 度見過嘅，咁就應該係 Boss 嘅 Fuzz 同埋 Boss 嘅 Loop Station 啦。呢個 wah pedal 同 Luca 用嗰個一樣啦，應該都係銀色邊嘅 V848。呢一個黑色 knob 嘅就唔係 Boss pedal 啦，應該係同 Luca 一樣嘅 MXR Phase 90。咁呢個綠色嘅 pedal 呢，就應該唔係 Boss pedal 嚟嘅，佢有一個黑色嘅 knob 啦，咁我估應該係 Ibanez 嘅 Tube Screamer Mini 啦。呢個橙黃色嘅 Boss pedal 呢，就好似比 Luca 嗰個 Super Overdrive 仲要橙啲啦。咁所以我估呢個應該唔係 Super Overdrive 嚟嘅，咁有可能呢就係 Boss 嘅 Dyna Drive 啦。最後一個呢係喺 DR Highline 一開場開燈嘅時候呢可以見到嘅一個黑色嘅正方形一個盒。咁其實呢，我都唔知呢個係乜嘢嚟嘅。就係而家紅色箭嘴指住嗰個喺 wah pedal 前面嗰個正方形，我估呢個應該係 junction box 啦，因為 Megumin 個 pedal board 係冇任何 switcher 嘅，佢可能就係用 junction box 去連晒所有嘢，然之後再一次過 send 啲 signal 去個 amp 度咯。不過我都唔係好熟 junction box 啊，所以呢個只係猜測嚟嘅啫。咁就講完我想講嘅嘢啦。基本上呢個系列就係用嚟自嗨嘅啫，希望可以俾到更多冇用嘅資訊大家啦。咁其實呢 DR Highline 個 live 入邊呢，仲有好多啲 details 咧，仲未講到嘅。不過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再同我講啦。
我可能會再執埋同一集啩。咁原本咧係想錄啲 demo 嘅，咁但係咧我個 Wattpad 度又爛咗啦，而且咁啱我又冇買到 Dyna Drive 喎，咁所以就今次就冇 demo 啦。不過我彈到咁屎，應該都冇人想聽噶啦。總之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啦〜